BFS DSE 2019 MC 第26題。呢題 MC 咧就關於信用卡嘅，點解知嗰一年咧只係得一半嘅考生答啱？我哋一齊睇下啦。關於信用卡邊個陳述係正確嘅咧？一，佢有預先批核嘅信用限額，咁呢個咧係正確嘅。咁其實你簽信用卡嘅時候咧，佢每個月咧都會有個預先批核咗嘅上限額，即係佢會睇下你嘅收入啦，睇下究竟批幾多俾你可以即係一個月碌到幾多錢嘅。咁當然你收入越高或者你個收入比較穩定嘅話，咁你嗰張卡嘅信用限額就會多啲啦。咁你喺個預先批核嘅數目裏邊咧，總之就即係任用唔嬲啦，咁唔好碌爆就 OK 啦。咁二啦，佢有繳款嘅期限咧。咁其實二佢嘅表達係有啲差嘅，咁但係其實咧都係正確嘅。佢有個繳款嘅期限就係講緊，其實你張卡都唔係可以無了期咁樣唔還錢㗎嘛，即係你唔佢有個 deadline 咧俾你去還錢嘅，你過咗 deadline 佢就要罰款㗎，咁所以二係啱嘅。三啦，欠咧有每月嘅最低還款額，呢個都係正確㗎啦。咁你通常簽信用卡，可能你今個月啦簽咗幾千蚊啦，咁其實唔使一定一劑過咁樣去還晒嘅，咁你可以還咗個 min pay 啦，我哋所講嘅，跟住之後先再睇下點樣還落去嘅啫。咁所以答案係 D 1、2同埋3。